你係點醒咗我咧？因為點解我會又翻去之前個 pattern 咧？第一，我係我係驚嘅，我唔知道會發生咩事。我好即係你嗰日點醒咗我就話，個事情可以發展，可以好多發展方法，唔係一定要我發展個方法，唔係因為我覺得 should be 嗰樣嘢喎。一唔係我 should be 嗰個方法嗰個路徑嘅時候咧，我驚啊，因為我唔未接受得到事情可以好多發展方法。所以我又即刻翻去嗰個想 control 嗰樣嘢，其實係我自己嘅問題，我未接嗯受得到呢樣嘢，我仍然嗯，相信係有一個 should be。但係揾我 active listening 嘅前一步，我哋都未做到，就因為我哋仍然有大量嘅焦慮。呢個焦慮就係令到我哋會跌翻落去，無論如何，我哋都想改變佢，影響佢。咁我唔係話叫大家冇焦慮喎，係嘛？因為你好難 control 噶嘛呢樣嘢，係咪啊？當你有焦慮嘅時候，我叫你冇焦慮，你係點？你個 how do you feel？即係可能你直接講用呢個 vocabulary，唔好焦慮啦，冇嘢焦慮，我聽唔入耳。但係上一次嗰個方法又可以點醒到我。即係一個發緊燒嘅小朋友，你唔好發燒啦咁，係咪？咁你想點解佢都唔想發燒噶嘛？呢壇嘢你明唔明啊？即係你叫佢唔好咳，你唔好叫佢唔好打一次，唔好流鼻水。Oh my god！即係你根本都唔係想我好嘅，其實你想我點啫？即係你想我消失於人間啦，係嘛？你接受我發燒，我自己都唔想嘅，即係就係呢種感覺啦。你唔係要消滅呢個焦慮，你係要留意呢個焦慮。你留意到呢個焦慮咧，你就可以開始做我之後講嘅嘢啦。其實我哋唔會消滅到焦慮嘅，消滅焦慮就好似發燒咁，但係我哋唔想將佢傳染俾其他人。我而家反省翻原因咧，可能係其實係第一個不要傳染 anxiety。譬如佢譬如有個女做啲嘢做唔到，咁佢第一下就掟筆先算啦。咁其實我第一個表情、第一個反應已經係做咗第一樣嘢，傳染咗我嘅 anxiety。於是我後邊做所有嘢都冇效，咁所以係要徹底地由我自己嘅底層改咗先。